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收睇呢個《車神超激戰》嘅呢個評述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係即係主角團呢，就係身處咗喺呢個蔚藍界啦。咁而家望到嘅就係伊素貝同埋佢媽咪啦。咁佢哋嘅皇宮就係喺海上邊俾啲水圍住咗嘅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就接待咗阿小燦佢哋一班人呢，就即係食嘢啦。咁沿住線索咧，就去翻之前小燦阿爸佢做嘢嗰個工作密室喎。咁跟住之後喺嗰度咧，就揾咗一架新嘅白色車咧。咁呢個白色車就係佢哋嘅新嘅交通工具，因為你都知道咁嗰個即係車紅堂同蔚藍界嗰度咧，其實都好大嘅。途中跟住之後，小燦就收復咗新嘅魔車戰魂啦。咁呢個新嘅魔車戰魂就係喺呢個叫做人獅獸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梵迪又出現咗啦，就係話原來佢嗰隻獅鷲同埋人獅獸咧，其實係可以進行呢個合體嘅。咁就合體咗變咗咩樣咧？咁就大約透露咗出嚟啦。但係究竟幾時先會合體咧？就應該遲啲先會分曉。咁跟住落嚟，好明顯就係戰鬥啦。咁啊新車咁啊要用下噶嘛，就係呢個人獅獸同埋佢又有呢個鳳凰要塞嘅。咁接住落嚟嘅劇情就講翻丹比同埋阿比娜咧，就俾黑魔鏡洗腦嘅過程啦，就係講翻話點解佢其實嗰時會加入黑魔鏡，其實都係唔係自願嘅，都係俾人哋洗腦入去嘅。咁再之後嘅對戰呢，咁阿魔普啊，咁佢個面具就裂咗啦。咁跟住即係原來魔普嘅面具底下就係小燦嘅爹哋嚟嘅，但係咁嗰時即係個面具普通裂咗啫。咁小燦個爹哋係仲未清醒嘅。佢淨係知道佢自己輸咗啦，咁就又更加快咁研發新嘅魔車戰魂咧。因為本身小燦個爹哋就係魔車戰魂嗰個研發者嚟噶嘛，咁佢就研究咗3架新嘅巨型魔車戰魂。呢啲巨型魔車戰魂好犀利嘅，真係可以一個巨型魔車戰魂已經可以打贏幾架普通魔車戰魂。喺呢個時候，其實小燦呢都跟咗佢老豆翻咗去黑魔鏡個基地，跟住之後咧就受到黑魔鏡攻擊啦。咁跟住之後，小燦咧突然之間飛咗幅相過去俾佢阿爸睇，跟住之後佢阿爸睇完之後咧，突然之間清醒翻個意識，跟住之後就抱走咗暈低咗嘅小燦，暫時離開咗呢個位先。因為喺小燦個爹哋意識清醒之前咧，就傳送咗紫色嗰個魔車戰魂俾梵迪用喎，跟住之後就搞到伊素貝同埋阿利昂呢就節節敗退啦，因為打輸咗，因為巨型魔車戰魂太犀利。咁跟住之後就會交代呢個超級強勁嘅魔車戰魂呢，好似係叫飛龍巨獸啦。咁其實黑魔鏡主要就係想召喚翻佢，因為有咗頭先紅色好似紅色嗰個大型魔車戰魂呢，咁佢就可以擁有好強勁嘅力量。跟住接住落嚟呢，咁小燦個爹哋就嘗試想令到梵迪清醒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就話其實佢都係俾黑魔鏡洗腦嘅啫。跟住之後梵迪就唔聽啦，咁就又進行咗一場嘅魔車對決啦。咁跟住之後，黑魔鏡又出現咗一個新嘅成員咯，就係叫做杜麗莎小姐咧。咁究竟呢個係咩人嚟嘅呢？咁除咗力克斯係俾梵迪回收咗之外呢，咁另外仲有2架魔車戰魂噶嘛。咁另外嗰2架而家就係暫時離開咗，因為喺K 先生暈咗嘅時候呢，咁其實3架魔車戰魂都係自己行開咗，冇錯。咁接住落嚟就係杜麗莎又揾到梵迪啦，咁就同佢講話，我就係新黑魔鏡嘅人啦。咁梵迪就唔清楚佢嘅來世，咁又同佢進行咗呢個魔車對決。咁跟住之後就係講小燦個爹哋咁交代翻，究竟佢就係俾黑魔鏡洗腦啦。咁跟住之後就成為咗呢個魔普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車神超激戰就講到嚟呢度啦，我哋下集再見。